我要分享一個嘢俾你。啊，另外一半打鼻鼾嘅時候點樣瞓着覺？點講？塞住個口，夾住小嘴巴閉起來。我哋要諗嘅就係我哋唔係要消除佢嘅鼻鼾啊嘛，我哋要諗嘅就係點樣瞓得到覺，係咪先？我後尾就有睇過一篇文章，就係講點解打鼻鼾嗰個人可以瞓到覺。耳膜聾嘅，打鼻鼾嗰個人點解自己聽到自己打鼻鼾，係因為佢個身體會識別呢個聲音係佢自己發出嚟嘅。所以對於佢自己嚟講，佢身體聽唔到呢把聲嘅，因為佢個身體會知道呢個聲係我自己發出嚟，咁我就唔需要聽到佢。咁我就聽到呢個之後，會唔會我都有能力可以令到我個身體覺得佢個鼻鼾係我發出嚟嘅咧？跟住我就嘗試咗一樣嘢，就係將自己嘅呼吸頻率跟住佢，同佢嘅一模一樣。有冇用啊？有用，呢個真係我覺得我發明出嚟最好嘅方法咯。所有嘢冇，我試過買耳塞，千幾蚊啊！嗰個耳塞淨係可以，我真係每一次都想攞個枕頭擁住。sorry。然後我就去嘗試配合我另一半嘅一個呼吸頻率啦。咁如果我唔想為佢改變咧，分手啦！我覺得佢哋呢個真係太 hush 啦。但係我覺得係 work 嘅，歡迎另一半有鼻鼾嘅咁多位。試下，跟住留言睇下有冇用。真係想知啊呢個。我覺得我本人親測有效。